但係我哋聽完故事嘅話咧，相信你新人咧勾到㗎啦，因為等咗好耐㗎啦。不如咁啦，我哋就再一次以好吝嗇嘅掌聲，我哋一齊俾啲掌聲，我哋一個新人而家進場。要大啲啊，好吝嗇啊！佢哋走過咗20幾年，我覺得佢走依家呢條路係佢哋最想走嘅一條路。冇錯。